你哋有冇試過揾到錢，但係啲錢咧好似水過鴨背咁，留都留唔住嘅？真正財運好嘅人，發達都唔會太早嘅。太早發達就好似一棵冇扎根嘅樹，睇落枝繁葉茂，實質一吹就冧。40歲前發嘅達，易散難守。太年輕暴富，人就容易膨脹，最後返貧。我見過唔少老細啊，後生就賺到第一桶金，幾年之後卻孭落一身債，然後揾到我幫手諗計解決。佢哋咧都嚟自唔同嘅各行各業，但係經歷過程都非常相似啊。當佢哋第一次揾到錢，佢係唔會覺得佢食中咗某波紅利，或者係好彩搭到條大船，亦都唔會諗到呢種賺錢模式係可以被複製嘅。並唔係因為佢嘅能力而掌握嘅獨門生意，跟住佢哋就會突然覺得哇，揾錢都好簡單啫，於是乎大手大腳使錢，甚至盲目擴大投資。但係經濟係有週期嘅，人都有三衰六旺。當佢將個蛋糕吹到太大之後，遇到行業下滑或者遭小人算計，就會一落千丈啦。之前賺嘅錢冇晒，仲孭落一身債。所以賺到錢要留得住先係真本事。你哋有冇大概嘅經歷呢？評論區分享下，記得點讚關注，聽我分享更多金融故事。貸款搵到飯，包你唔使煩。